香港咧係一個好多山嘅地方嚇，所以咧好少見到咧好大、好廣闊嘅平地啦。我就記得係好耐之前咧，我就去過呢個蒙古去旅行啦。咁就真正咧見到一個好大嘅一個嘅草原嘅地方啊，好平，即係真真正正咧叫做一望無際。咁就係去過呢個地方，有一個咁樣嘅印象之後呢，我去睇今日呢幾節嘅經文呢，我就會多一啲嘅體會。詩篇143篇都係一個嘅禱告啦，一系列嘅禱告啦，係詩人喺一個好無助、好絕境嘅裏邊呢，佢求神去幫助佢啦。所以你會見到呢，我就揀咗8至10節，三節經文裏邊呢，佢係好多嘅祈求啦。係求神咧去做一個嘅主導啦，咁佢會求神呢，有啲時間係直接咧係出手去救佢嘅，救神可能係經歷一啲嘅神蹟啊，或者係一啲好特別嘅呢個嘅引導啊咁樣啦。但係另外一啲嘅情況咧，就係神俾佢呢一啲嘅指引無論係得聞啦、指示啦、引導啦。使我教我遵行你嘅旨意啦，等等咁樣。咁呢啲都係一啲嘅方法，或者係咧佢唔係神直接幫咗你咁簡單，就係咧帶領你，俾你有方向，俾你有力量，可以咧行到去一個咧安全嘅地方嘅裏邊。咁呢啲係咩嘅安全嘅地方咧？一個咧就係當走嘅路啦，另一啲就係一啲藏身嘅地方啦。咁藏身嘅地方我哋好容易理解，因為呢啲係俾我哋可以匿埋啊嘛。咁但係咧有一個嘅另一個嘅引導咧，就去到一個咧平坦之地平坦之地。咁咧，如果大家去行山嘅話咧，咁中意行山嘅話，都未必好中意行啲好平嘅地方，因為咧，即係其實周圍都好平嘅話係好悶嘅。咁但係若果你一路都係喺一個深山嘅裏邊嘅話咧，係都係會令到你嗰個嘅精力啊，或者係嗰個嘅聚焦咧，係好容易迷失嘅，都好花氣力同埋心思。若果行個山路咧，係一路都係咁曲折、咁迂迴好似我前幾日有行山咁樣，哇！一路行落去咧，係因為啲草太長咁啊，連即係前邊10步以外，我條路係點樣咧，都唔係好睇得清楚嘅話咧，其實呢個咧都係好唔容易嘅。咁所以平坦之地咧，喺聖經裏邊有呢個情況係即係講緊一啲嘅平原嘅地方，即係講緊一啲冇遮冇擋，但係亦都係一個好順暢嘅一個地方，因為你好清楚見到條路點樣去行，咁呢個就係一個平坦嘅地方啦。咁但係咧，聖經裏邊亦都有一啲嘅情況係講緊一啲咧，係用一個平坦之地代表嗰個人，佢係願意係行喺一個正直嘅道路嘅上邊，因為喺平原嘅裏邊係真真正正冇遮冇擋嘅。你所作嘅嘢，你行出嚟嘅人咧，你成個人咧係見得人嘅，所以你係無所畏懼咁樣咧，係做你應該要去做嘅事咁樣。咁所以呢個平坦之地咧，就好似另一篇嘅詩篇咁樣，就係佢將平坦嘅地方同埋咧安正直行事咧，係去對比咗出嚟。咁喺我哋人生嘅裏邊咧，其實都係好唔容易。呢篇詩篇，頭先我哋讀嘅詩篇，都係一個好大嘅祈求，好多嘅祈求，因為詩人都經歷緊無助。唔知大家會唔會都有呢啲經常經歷到呢啲無助嘅時間啦？咁我完成咗呢一個嘅院牧嘅實習，都有好多時間去探病。咁其實咧，每一次探病都會聽到好多無助嘅故事。病人躺喺病床上邊咧，係好多嘢冇法子係改變到。我哋作為聆聽嘅去探病嘅，亦都未必可以關心到啲乜嘢。所以我都同佢感受到呢一份嘅無助嘅時候咧，其實我就每一次當我探完病之後，都將嗰啲病人嘅需要咧，真係好衷心咁交託住，因為唯有神先至可以咧係幫助到佢喺一啲咁無助軟弱嘅裏邊咧，係真真正正需要去倚靠主。所以弟兄姊妹，若果今日你都喺一個咧心力交疲、出盡晒力嘅狀態無論你喺你嘅生活嘅裏邊，喺你嘅家庭嘅裏邊啦，喺你嘅照顧裏邊啦，喺你嘅服侍嘅裏邊，已經盡晒力啦，好似好無助嘅時候咧，
都願意呢幾節嘅經文都去祝福大家，求主引導，帶我哋咧去到一個平坦之地。一方面讓我哋能夠好似睇到條路好清晰嘅路，另外一方面就係讓我哋能夠咧仍然嘅持守一份行得正企得正站立喺主嘅面前。求主咧幫助我哋每一位。